Hello，係好啊，咁樣拍1分鐘正喎，係呢度，你唔介意我喺度除咗俾1分鐘啊？除咗俾1分鐘啊？係啦，咁我咧就係 Barry 啦，咁我係MMTS 嘅首席金融分析師啦，咁亦都係富途牛牛嘅我亂噏啦，富途牛牛嘅一個 KOL 啦，咁個 title 嘅 KOL 咧，但係其實我冇出過 post 嘅，因為咧我牛牛圈嗰度咧就未得閒搞，未得閒推出嚟。咁佢哋咧就揾我合作過幾次，咁都有人開下戶口嘅，但係其實太多人開咗富途牛牛戶口啦，所以都其實冇乜動力去做嗰邊咁跟住我自己咧喺大學嗰度咧，可以一陣間講冇錄到啊嘛，係咪錄緊㗎啦？係咪可以計翻出嚟㗎？幫我計1分鐘出嚟啦。如果1分鐘之後咧，你俾一個signal我咧，咁我就可以停咗去啦。因為你咪錄啊？錄緊啊嘛，係嘛？係而家打動錄一個啊，幫我唔該啊。係啊，咁我快講一次我大學裏邊嘅 profile 啦，就係應該有位同學咧喺城大嗰度即係嚟嘅。你啱啱話咁嘅研就到啦，係啦，Hello，我喺香港城市大學咧就教過一個學期嘅金融啦，係咁另咧係好係1分鐘，係啊。咁除咗城大教我之外咧，我係科大教呢個客席講師啦。咁我科大教咩咧？就係 AI 應用啊，AI 應用教咗你都喺度啊嘛，咁都有教嘅。咁除咗科大之外咧，仲有恒生大學啦。恒生大學咧就教呢個ESG 嘅，仲有喺嶺南大學度教過家族辦公室所以我幾間嘅大學咧我都教過下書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就活躍於喺香港嘅投資市場啦。咁我咧其實咧，我有一系列嘅投資系統嘅自己即係包括以前儲落嘅一啲外匯嘅系統啦咁而家就有港股啦，有美股啦，有期權嘅系統啦。咁而家就個動向同以前有啲唔同嘅，而家咧就將佢 AI 化得好緊要㗎AI 化啦。咁除咗 AI 化之外咧，我下一班4月9號嘅股感訓練班咧，我就特別加料我除咗現有嗰個capacity 會教之外咧，我仲會教埋另一個咧協作系統因為我發現咧，我諗住開放 capacity 俾大家嘅時候咧，我係擔心咧，大家即係問嘅嘢咧就唔同譬如啦譬如我有啲人可能問收息股高息收息股係點？咁有啲人咧可能會問一啲增長股係點跟住咧問完之後，佢哋有唔同嘅模型，有唔同嘅答案第一咧，啲同學可能會亂啦；第二個 AI 更加會亂啦。因為咧，其實我而家喺嗰個 capacity 裏邊搞咧，我係開咗大概12個空間去做㗎，去做研究㗎，12個空間啦。咁其實12個空間都有唔同嘅問題嘅咁所以佢哋先唔會撈亂啦。咁好啦，咁點樣可以集思廣益咧？我又發現有另外一個AI 係幾好用嘅，叫 Notion。但係其實 Notion 咧本身唔係咁樣用嘅，係我諗到咁樣用嘅啫。Notion 係愛嚟咧做乜嘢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愛嚟代替你公司裏邊嗰個秘書嘅。好多嘢都可以咧用 Notion 解決到嘅秘書嘅工作咁當然啦都有極限嘅，就係佢最快咧就係會議記錄最出名㗎啦你哋有冇買過嗰部咧千幾蚊嘅嗰啲咩開會神器有冇買過？係啦，冇錯啦，其實唔使買嘅，因為佢個功用係咩咧？就係擺個開會神器錄音筆喺度擺喺度啦。咁佢咧開完會之後，佢就可以喺1分鐘之內幫你將個會議記錄出嚟嘅，因為用 AI 幫你 take minutes，然之後 AI 幫你分類，仲分埋邊個講乜嘢添咁但係點解我話唔使買咧？因為佢能夠做到呢個功用，就係因為 Notion，佢其實係一個好強嘅錄音筆，然之後咧 port 入去 Notion 嗰度，
跟住咪出咗嚟咯。所以你其實你可以直接用 Notion 而唔用呢個千幾蚊嘅開會神器嘅，就可以解決到嘅。咁當然啦，唔係就係咁簡單啦。好啦，咁我錄完嗰1分鐘啦，咁我就開始講啦。其實今日咧首先就 follow 咗 IG 先啦，IG 啊，咁我就追緊 follow 啊。最近咧我有個我講少少無聊嘢開始啊。我出咗個 post 喺 IG 嗰度，有2000幾人睇。嗰個 post 咧就叫香港人點樣用盡 Gemini。咁呢成個圖我都係 AI 整嘅。香港人點樣用盡 Gemini 就咁簡單啫。好啊，我將同一個 post 擺喺 Facebook，少90%，都唔係重點。最重要咧，我喺Thread 嗰度再出一次，114000人睇。所以咧，呢個世界唔同咗啦，同以前完全唔同。我80後嚟啊，我哋玩嗰啲 Facebook 咧，一出個 post 就好多人 like 嘅啦嘛。我以前講早晨都80幾人 like 㗎，唔係誇張，即係嗰個幾時啊？2009年講個早晨，講可能無聊啊啲人講個早晨都好多人 like 嘅，而家唔得啦，而家搞唔掂。而家你出啲好 juicy 嘅嘢咧，都係得個少少嘅啫，冇乜人睇所以個情況轉咗啦。但係 Thread 咧就唔係樣樣嘅 topic 都咁 hit 嘅，我發現。即係我哋啲投資理財冇咁 hit 嘅，除非你講一啲好貼地嘅，同埋咧好難轉化嘅所以咧我哋要即係呢個你係咪做翻呢行啊？係咯，咁你有冇研究過呢樣嘢啊？有嘅，少少咯。咁你教我咯。你教我。係我諗個受眾都唔同嘅。受眾唔同啊，啱啊，啱啊，係多啲 hater 啊呢個 Thread 係啊。好啦，咁我繼續講啦。我唔多介紹自己啦，因為大家都認識我。阿 Ken 喺邊度認識我㗎？哦，喺邊個 district 認識我㗎？如果 district，因為我有個下線已經 join 咗你個 course，阿 Melody 係啊。哦。跟住之前好似係識你應該係 Randy 佢嗰個 district。係。係邊個 district 啊？Randy 佢咯。Randy 哦。你係Hanson 佬嗰班。係啊。你係 Mega 㗎嘛？我唔係個區嘅。唔係個區嘅，只不過識嗰度啲人，咁有 Facebook 咁咪成日見佢哋都 post 咁啊，有留意佢。明解，咁我唔多講呢啲啊，講呢個你大家可能你哋可能知啊，咁我個師傅其實係世界交易冠軍，呢個舊屋嚟嘅，我自己咁呢幾隻字咧正啊！我外父寫嘅，唔係我寫嘅呢啲應該係識唔識啊？識唔識書法？呢啲應該係行楷書嚟嘅，我估唔知啊。總之佢係世界交易冠軍啦。咁我就將佢嘅投資智慧咧帶咗嚟我哋呢度啦。咁有一部分係啦，一部分就即係因為佢有40幾個交易模型嘅，咁我攞唔晒嘅其實咁咧，好，第一個主題講呢個啦，直奔主題啦。今日第一個主題咧就講戰爭。今日恒指升定跌啊？跌好似今日恒指跌。美股反彈未啊？我 update 下先。尋日咧美股彈一彈嘅。點解咧？因為有特朗普講咩啊？唔係尋日定咩啊？今朝定尋日啊？今朝我喺我個世界裏邊咧，美股係24小時交易嘅，除咗有1個鐘停之外。今朝 sorry 啊，唔係尋日啦。今朝因為咧，尋日特朗普咧就話啦，伊朗應承咗個停戰。伊朗已經第
答應咗佢哋15個要求裏邊嘅大部分要求邊有可能啊？邊有可能啊？冇可能。其實個背景咧就係、伊朗自己本身都有條件嘅，停止。伊朗有5大條件，我唔背晒出嚟啦。總之5大條件，大概嗰5大條件就係割地賠款啊、道歉啊，淨係道歉呢樣嘢都冇可能啦，係嘛？所以其他都唔使講㗎。係啊，咁另外咧，美國嗰15個咧就係、開放嗰個海峽啊，跟住總之有 total 15個咯，都背唔出啊。跟住你話伊朗竟然大部分應承咗，但係即係個指數又抽升喎，好鬼啊呢個！所以我覺得本身我覺得差唔多跌到底啊，而家我覺得太鬼，所以今晚唔好咁拼搏啊，因為佢哋有玩期權，唔好太拼搏。我覺得係虛火嚟嘅嚇。咁但係咧，呢個數據係真㗎啦。呢個數據係點嘅咧？2次世界大戰之後有25次大型嘅戰爭啦。咁喺25次嘅戰爭裏邊咧，平均喺嗰個 S&P 500美股咧，最重要嗰個指數咧，就係跌4.7% 至8.2% 平均。咁跟住平均咧19至到22個交易日見底喎。咁我哋 recall 翻啦，究竟伊朗幾時開始打咧？就係月頭3月1號。如果你計交易嘅係3月1號，3月1號，因為佢係大概2月28號嗰個星期五啊。嗰個星期五咧就焚過去嘅，正式打嘅。咁如果咁計翻咧，19至22個交易日差唔多嘅咯喎，係到咗嘅咯喎，係到咗嘅咯喎。咁所以其實而家嗰個位咧，相對係差唔多。本身我覺得差唔多鬧得嘅。咁但係而家特朗普咁樣講，我更驚啦嚇！佢正正經經好地地啦嚇。咁另外仲有第二樣嘢啦，就係遊行示威喎。有冇睇啊？越嚟越激烈喎，即係開頭都以為係 AI 嘅，而家就即係我覺得 AI 都冇咁真嘅，應該係嘛？即係嗰啲死人公仔咧，特朗普死人公仔攞出街嗰度，然之後係咯，呢啲唔會假啦。總之有幾多啊？有幾多？佢話咩啊？一個禮拜有3000單示威係嘛？全國係關特朗普事嘅。關特朗普事咁示威同埋尋日今朝特朗普講嗰啲嘢有咩直接關係咧？咁特朗普講完之後，有機會係因為安撫呢啲民眾，所以咧先至攞出嚟講嘅。但係佢吹水吹得太過離譜喎，我覺得離譜啦。Hello，好耐冇見，好耐冇見。真係好耐冇見啦！真人少見，阿 Zoom 見到好。所以咧，我哋睺緊一個見底回升嘅信號啊，美股一陣間我講4月嗰個策略啊，會講咁我講翻先啦。上個月我講嘅內容咧，就係同石油有關嘅。呢一幅圖咧，就係啱啱打仗嗰一日啦。明唔明啊？你舊㗎。我上個月嗰張圖原汁原味 cap 出嚟嘅，跟住一打仗咧升到咗77蚊啊嘛。嗰時我講咩啊？記唔記得啊？係啦，會過百啊嘛。跟住跌翻落嚟啊嘛。咁事實上咧，而家係咪過百咧？過咗啦。之後嗰日已經過百啦。咦？唔 update 呢張 update 呢張。過百喎，124蚊，即係上次吸出嚟都77蚊，而家124蚊呢隻 ETF 啊。咁而家嗰個期原油紐約期油咧就係101蚊，波蘭特期油110蚊咁嗰個打醬油嘅係升啦，係嘛？咁但係點解黃金會跌嘅？你講個套現啦，最主要係加息啦，哇！個個都有聽書，好感動啊！係因為加息啊，最主要其實油升咧係必然㗎啦，但係金咧，我估唔到咁快就有個反應係跌啊！本身金係會炒起㗎嘛，因為咧打仗自然反應，啲人就會金升油升
但係今次咧點解金會跌落嚟咧？就係因為你一打仗，啲人咧就覺得係會啲油會升，啲油會升咧就會諗咩咧？我出過一張圖啊，最近就係咧燃油附加費嗰個非等等啊！你係咪蘇律師㗎？遺產啊！我唔講遺產啦。開第度中港城啊，中港城，你揾翻阿 Philip 或者轉咗地址啊！佢哋係啊，轉咗地址啊！佢哋係啊，中港城啊。我唔記得咗轉。我真係唔知個地址係咯，你係啊，係，但係喺附近嘅啫喎。喺附近嘅咋，喺附近。因為你我幫你問下 Victor 去咗嗰度，你等一陣。係啊，問 Victor 啊，等等啊，我哋同學幫你啊。聽下啲好嘢先。係，喂，頭先講緊咩啊？講到話啲金點解會跌？係。打仗應該升。因為油咧令到所有嘅成本上漲，其實咧個劇本就係2022年嗰個劇本。俄烏戰爭一出嘅時候啦，咁啲油又飆升咧，一模一樣。跟住咧油飆升嘅時候，邊度擋災咧？邊度最大嘅擋災嘅地區啊？其實全世界都擋災㗎啦，最嚴重就係個油價升啦。但係最嚴重嘅地方咧就係歐洲同埋美國。係，因為佢哋受到美國都冇咁驚啊，歐洲驚啲。歐洲就冇油。歐洲冇油啊，所以啲油咧升得好勁。而歐洲咧係好依賴外地嘅能源嘅，因為佢冇啊嘛。你知有冇聽過英國石油啊？你哋？BP 啊嘛。係啊 ，BP 啊。英國石油啲油知唔知喺邊㗎？英國石油啲油喺伊朗度掘出嚟嘅。好。喺伊朗度掘出嚟嘅。咁英國石油咧，遲啲咧，呢個以伊戰爭完咗之後咧，都值得買嘅，我覺得。完咗先講啦，係啊，真係有咁多原則嘅問題。咁呢個成個伊朗嘅戰爭咧，我真係唔係咁快完嘅，我覺得。你哋 stop 我啊！我長氣咗 ，stop 我啊！因為有排講嘅啲故事喺度講。係啊，即係邊個打落去先嘅？邊個打先嘅？邊個開火先嘅？以色列，以色列，唔係呢叫咩代理戰爭啊嘛，係美國㗎啦。咁美國唔出聲，以色列點敢打落去啊？咁以色列射個炮彈落去嘅時候，跟住咧打到去唔使幾日，一個禮拜之內有個人死咗，就係伊朗嘅精神哈梅內伊精神領袖。嗱，呢個精神領袖瓜咗之後咧，咁就冇得傾喎。你咁快即係你咁快妥協嘅話咧，你話俾伊朗人民聽，我哋好蝦。所以咧喺姿態上仲有而家當權嘅人係哈梅內伊個仔。即係你咁快可以原諒個殺父仇人喎？你喺裏邊點樣做人啊？都唔使做㗎啦，個領袖係啊，所以冇咁快完㗎，冇咁快完㗎。我覺得今次難搞過俄烏戰爭。烏干達加入戰團，遲啲。支持以色列嘅大家都係基督徒。係咩？係啊。哦。好，咁我哋講到邊啊？係。冇快完啦，跟住石油咁啦，跟住咧黃金咧咁我黃金幾時會回升咧？黃金回升咧，因為我都揸住嘅其實黃金回升其實金咧，我哋嘅 portfolio 有10%係揸黃金㗎。而家點解會覺得黃金會升咧？因為而家炒緊嘅係加息嘅預期，雖然班友唔認，但係炒緊加息預期㗎。而家美國嘅加息咧係去到52%嘅機會，下一次嘅加息係啊，因為其實俄烏戰爭22年嘅時候，大概2月打咧3月4月就加息㗎啦，美國，因為咧通脹好快殺到嚟喎，一通脹一殺到嚟咧，加息咧美元就會點啊？上升啦。而家都係㗎，而家美元指數升到去100以上，
啊，之前咧就係96，因為特朗普在任嘅時候，美元係弱噶嘛，咁一打仗咧，啲人預期加息咧，美元就升啦，美元升咧，黃金就跌啦。但係美元升咧有個極限噶嘛，所以我哋幾時反彈咧？睇美元指數，美元指數。咁成個美元指數咧，暫時100停咗，所以金咧應該係回穩，準備反彈嘅。不過係咪技術性反彈咧？就睇美元會唔會繼續衝。美元會唔會繼續衝咧？就睇一個指標叫做，好多人都覺得係 CPI，但係我覺得係 PCE。PCE 咧係其中一個美國嘅通脹嘅一個指標嚟嘅。好啦，講完啦，翻嚟啦。咁油咧會唔會繼續升咧？我覺得係會維持喺一個高位嘅，維持喺一個高個位。同埋咧，本身都諗住飛下嘅，而家都唔敢飛，唔飛住啊。同埋你哋有冇入油啊？最近唔敢入。入油。你電車嚟㗎嘛？我換咗電車，好彩啊！快啲換，而家加價啦！聽日最後啦。聽日最後啊？31號。咁你換咗未啊？啊？你換咗未啊？25號點換咗啦？唉，你醒啊！充錢我真係喎。急事我星期4，即係我21號星期日應該換咗㗎啦，因為自己咪摸摸啫。其實咁嘅。一陣間有張 slide 係講嘅本身，但係我哋講到呢度講啦，我係睇好比亞迪嘅，唔構成投資建議啊。比亞迪嘅原因就係呢個，油價唔知貴幾耐，啲人唔知入貴幾多油，連我老婆都話唔揸車，因為佢唔肯換電車嘛，我講咗好耐啦，佢唔肯換啊嘛，係咁噶啦，跟住又嫌油貴嚟㗎，而家之前一缸油你都係寶馬㗎嘛，一缸油幾多錢啊？1200度啫嘛，係嘛？1200蚊到，而家2000啊？60升你計到啦。哦。你個油缸大，我都50啫，我呢個1600到，差唔多1800哦，係啦，就係咁啦。所以咧，油價咁貴嘅時候，我哋要諗咩咧？換電車。你咁諗，全世界都咁諗，係全世界，包括歐洲人都係咁諗。係啊，咁最大嘅得益者咧就係中國嘅有知名度嘅電車，唔係隻隻都係㗎，嗰啲爆炸嗰啲唔係啊，搞唔掂嗰啲。係啊，所以咧，我覺得你睇下比亞迪最近3個星期嘅走勢，係咪啊？咁有時可以公布業績之後就回一回，跟住升翻上去。係啊，快啲入啦！唔構成投資建議。好啊，仲有喎，你諗到比亞迪，仲諗到邊隻啊？ION 啊，長城啊，係嘛？我買嗰隻期權賺過25倍嗰隻咧，上年寧德時代。電池時代。係啊，我上年買隻期權好出名嘅呢單嘢，25倍啊，咁佢哋好多都跟唔切嘅，有阿子俊跟得切，有買跟唔足啫有買啊你。唔記得太多。太多錢啦。係啦，寧德時代都係因為受惠於油價高，跟住揾替代品，呢個叫做替代品概念替代品概念。呢個第一步咁啲電車嗰啲電池升到最高嘅時候，跟住就點咧？都差唔多完戰啦。咁嗰啲航空股就去到最低啦。而家啲航空股跌成點啊？有跌嘅應該。你估加嗰幾嚿水原油附加費止到血咩？唔得㗎，冇晒利潤㗎啦！佢哋而家，佢哋冇晒利潤㗎啦。醒啲嗰啲咧，就之前買定嗰啲期油對沖，但係唔係個個咁醒㗎嘛？有啲
搞唔掂啊！之前輸到 PK，唔係咯，國泰燈神嚟噶嘛，國泰都搞唔掂啊，下下對沖都輸幾廿億噶嘛。送錢出去喎，真係。你請翻個叻嘅人去操盤啊嘛，真係啊！要請金融人嘅呢啲唔係唔得㗎，真係啊。啲咩人分啊我覺得最嗱咁樣講，我哋逆向思維嘅呢啲都係教學嚟嘅，教書嚟嘅，古今嘅教學啊。啲咩逆向思維咧？就係邊度最受影響？邊度嘅航空公司最受影響？邊間航空公司最？阿聯酋，所以我最睇好係阿聯酋嘅。等佢跌到阿媽都唔認得監平監賤嘅時候咧，係買得嘅。但係阿聯酋香港冇上市嘅。美國有㗎嘛？美國啊揾咯，揾咯，揾咯。如果美股有，大家就可以留意啊！唔知跌到幾時嘅。哇！有人話咧，杜拜，我近排收到啲廣告，話杜拜嗰啲樓市咧見底喎，話危中有機喎，跟住整個圖出嚟咧，杜拜個樓咧唔使一個月跌咗60%喎，哇！之前你幾多人係買杜拜樓咧？跟住話有10厘喎，收到10厘喎，跌咗60%之後，咪收20厘都似，收20厘喎，收唔到20厘啊！啲租金跌翻晒啦，冇人夠膽住啊！冇話係買唔買樓啊！跟隨翻你價跌肯定，租都跌啦。係咯。冇人住。係咯。做乜鬼？冇人敢去嘅直頭。總之阿聯酋概念，阿聯酋概念。喺杜拜上市係嘛？買基金啦。咪有一啲杜拜嘅 ETF 啊嘛？好似冇，中東應該有。冇問，自己炒，因為我講開又講咧，我冇諗住咁高風險買呢啲嘅，都好啦。應該可能有機會再跌多啲先，會唔會咧？睇近啲啦，睇多 ETF 幾隻好玩。即係咁，你無痛注碼擺落去，佢又唔會輸晒嘅，係嘛？喂嗱，阿聯酋航空唔係淨係得阿聯酋起飛㗎嘛，全世界都有佢嘅航線㗎嘛，所以佢其實死唔去嘅。佢最大嘅影響係油價對佢嘅影響，但係啲人咧連打仗嗰一筆都搞埋佢啦，即係佢會慢慢地咧會慢慢消化嘅嗰啲壞消息。好似嗰陣時國泰咁樣啦，沙士年代香港擋災啊嘛，香港有沙士嘅時候，國泰係跌得最平最賤嘅，但係極速搞掂完之後，國泰咪升幾倍咯，可以所以 send 出股金訓練班嘅群出嚟多謝你哋幫教學最大嘅好處就係咧，學生可以一齊做功課。好啦，唔好咁，我今日講有，一陣間再講啦，好啦，咁講完有之後咧，我就講，不如，好講4月策略。講4月策略之前咧，我講，因為我個 PowerPoint 咧就1月策略、2月策略、3月策略，大家都收到咗啦嘛，都知嘅啦嘛。1月策略咧，其中一個咧就12月買咧呢個free lunch 股啦。free lunch 股咧，我哋用 AI scan 出嚟啦，咁我 AI scan 完出嚟之後咧，就揾到隻 Lululemon 啦，咁然之後咧，但係其實我哋唔止揾 Lululemon 嘅，我哋仲有一隻咩啊？死啦，放鬼咗又唔記得咗，太渣男啦！PG 係啊 ，PG 我哋玩 PG 係咯 PG， 我哋玩 PG 揸2個月嘅咯都咁PG 我甚至乎玩期權添咁都賺10幾% 噶嘛，就咁整股都有冇啊？睇你哋邊位買啊，係嘛？
10個8個梗有啊，8個都梗有啊嘛，2個月有冇啊？差唔多啦，冇去到。因為佢臨尾扯上去㗎嘛。係啊。我係站到嗰陣時即啊 PG 係啊 PG 啊嗱呢 PG 啊 PG 啊嗱呢度有埋期權添。咁其實咧我就講咧每個月都有自己嘅策略嘅。誒頭先嗰個咧每個月策略嗰張圖咧冇嘅喺呢度。每個月都有我哋嘅策略嘅。呢個策略咧係我哋股金訓練班嘅同學嘅福利嚟嘅，因為我就揾咗過去幾多年咧，1960幾年到而家嘅數據啦。咁揾咗，其實每個月咧美股有個 pattern 嘅。點解揾美股唔揾港股咧？因為美股歷史悠久，有過百年歷史，過百年歷史有過百年數據啦，咁啊比較啱使啲嘅。咩叫 best 6 month 結束咧？嗱，我哋依家下一版會講㗎啦。啊，咁 best 6咁我講4月咯喎。其實之後都有嘅，每個月都有嘅。係啊，每個月有一個賺錢主題。你諗下，好似頭先咁樣，1月嘅策略賺8%，咁2月嘅策略唔係喎，2月嘅策略係咩啊嘛？IWM 啊嘛，都有賺㗎嘛，賺幾多唔記得啦，我又放咗唔記得嚇。咁賺10%點都有啦，係啊，即係每個月都有啲咁嘅主題。好，今個月啦，呢度，今個月啦，4月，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其實咧，4月份咧係股市數據上面咧一個升得比較多嘅月份嚟嘅，無論係美股同埋港股都係。港股都係嗱，港股咧我就冇温出嚟嘅，但係港股我之前温過嘅。港股嗰個命中率咧係接近70%嘅。4月啦，4月上升嘅機會率啦。咁我應該會有嗰幅圖咧係期權嘅數據，期權數據俾大家睇下。俾大家睇下有個期指結算日嗰一日，尋日啦，有一今個月都未計啫，係咯，冇人計，一陣間喺群問啦。期指結算日嗰一日咧就加倉喺個25,600，一陣間講啊，一陣間詳細一陣間講。總之有一啲好倉建立咗大額嘅好倉，跟住咧點解會建立呢啲大額嘅好倉咧？其實4月係例牌好嘅個市，係啊。咁當然啦，我今次嘅 AI 咧，其實我問佢分析晒所有特朗普啊、油價、打仗所有股勢堆埋一齊，叫佢篩出嚟。佢篩完之後咧，都係話4月份咧係幾唔錯嘅，幾唔錯嘅。咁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就係打仗之後22個交易日見底平均。咁而家到咗啦，時辰到咗啦。咁就係下一步，第二步係咩咧？第二步就係用2個月嘅時間 recover 翻個跌幅啊嘛。呢個係頭先嗰版講嘅嘢嚟嘅。平均用2個月嘅時間 recover 翻個跌幅啊。如果你揸1年嘅話，平均回報率9%啊嘛，即係話佢個向上嘅力度係相對比較強過，就機會率會高少少啦。係啊，咁跟住咯喎，呢一度咧就話平均1980年到而家咧，平均個回報率係1.54%啦，個月份係12個月之中咧，呢度係咪表現最好嘅一個月之一？有幾個月都係好標青嘅，美股4月、7月都係比較標青嘅。仲有嗰個好似係9月定10月唔記得咗，9月定係10月啦。總之我每個月都會玩一次，所以就咁跟住落去咧就原則上係睇升，但係咧我哋要睇一個指標叫 VIX 係叫做恐慌指標，佢係代表住一啲衍生工具嗰啲引伸波幅嘅。所以簡單嚟講咧，佢 VIX 越高，個市場咧避險嘅情緒越高。咁而家 VIX 咧應該未過40嘅係嘛？20多蚊，30以上就唔買得貨住
30以下都仲有得考慮。呢個係其中一個咧期權班嘅內容嚟嘅，我照講啦。30以下先至諗，所以其實4月份咧，如果要符合升市嘅話咧，我哋要個 VIX 30以下嚇，得唔得30.3喎。咁咪等下咯，而家等下咯。同埋點解會30以上咧？除咗打仗，仲有特朗普嘅政權危機啊！呢個係未有人講嘅。第3個原因就係加息嘅機會率啦。咁咧，所以其實呢個4月係好矛盾、好複雜嘅。我哋咁矛盾、咁複雜嘅時候咧，我就咪係睇住個 VIX 啦，同埋如果冇乜事幹嘅話咧，咪哇咁又唔得喎，因為5窮6絕喎，跟住兩個月唔知搞乜嘅咯喎，2個月其實有嘢炒嘅，不過下個月再講呢啲，5月6月冇咁好嘅咯喎。而家係有講緊一個信念，就係你信唔信特朗普可以力挽狂瀾，可以搞翻掂個股市啫？其他嘢搞唔掂㗎啦，股市搞掂佢啫。好似嗰陣時 Covid 咁樣，Covid 佢落咗個特別嘅行政命令，要印銀紙啊嘛。咁當然嗰陣時係非常時期啦。好啦，4月份咧嗰個策略咧大概係咁啦。咁我哋每個月嘅策略咧，就喺股金訓練班裏邊咧就會講解啦。咁4月份開班，4月9號開班。咁我都講多次啦，就係今個月咧嘅股金訓練班多咗個元素嘅，就係學生要做功課嘅。個功課咧就係每個人一個主題，每個人一個主題。咁大家揼出嚟個 AI 嗰度，然之後大家一齊睇到嘅，咁大家一齊賺嘅啲錢，係啊，就係咁啦。所以4月9號咧，就算你個人唔到咧，你 Zoom 都要到啊。係啊，我知你去旅行。係啊，Zoom 咯。佢每日揾多錢啊！放生定會到㗎，係 Zoom。係嘛？好啊，跟住第2個主題咧，我講完頭先嗰個啦，講大戶格局。大戶格局咧係期權訓練班裏邊嘅課堂嚟嘅，課題嚟嘅。好啦，咩叫大戶格局咧？原來大戶做市啊，大家都知啦。但係大戶做市個 pattern 係點咧？唔係淨係做港股嘅喎，佢除咗港股之外咧，仲會做幾個地方嘅，牛熊證啦、期貨啦同期權嘅喎。咁你聽得最多人講應該係牛熊證嘅。最易睇。係啊，係啊，因為牛熊證咧好容易睇到嗰啲重貨區。重貨區嗰啲重貨區就係散戶揸持貨嘅區域。譬如啲重貨區，我假設係25,000點多牛證嘅話，咁恒生指數好大機會都會跌到24,999點附近。咁啊打靶打晒啲牛證，掂一下就上翻去。呢個咧就係牛熊證嘅特色啦。咁就係散戶為主嘅。咁除咗牛熊證之外，但係其實咧大戶唔係靠牛熊證揾食㗎，因為牛熊證嘅成交量相對係好少嘅啫。對於大戶嚟講係點心嚟嘅啫，所以佢有時係到唔到嗰啲重倉區嘅，到唔到嘅。咁佢到唔到嘅話，要睇埋咩咧？就要睇埋期貨同期權啦。其實大戶食股位最重要、最重點、最重倉咧，大戶喺邊個位置啊？記唔記得？期貨市場，期貨市場係最重倉嘅，其次咧就係期權嗰度，期權嗰度。好啊，咁呢3個咧，一個代表散戶，兩個代表大戶。咁但係現貨市場咧，代表咩咧？現貨市場係，如果你睇翻咧，你操控現貨市場就等於操控晒3個市場。所以對於大戶嚟講，重點嘅操控就係現貨市場。重點嘅食股就係期貨市場同埋期權市場，點心就係牛熊證。咁好啊。
所以現貨咧，我哋會睇沽空比率啦，睇沽空比率個 pattern 啦，嚇。咁而期貨指數同埋期權指數咧，嗰啲數據啊，其實好有參考性嘅。舉個例子啊，呢幅圖唔好理佢，幅圖唔好理佢，呢個位啱嘅。呢幅圖我冇 delete 啫，我冇更新啫。但係呢幅圖係啱嘅，左手邊嗰個咧就係期指嘅成交分佈圖。凡親紅色嗰啲點咧，嗰啲位置咧，就係大戶嘅一啲大額嘅交易。咁你發現大額嘅交易就係遍佈於25,600至到25,900之間呢300點裏邊。之前咧本身係支持位嚟嘅，跟住咧，插穿咗，跌咗落去啦，打仗啦，插落去啦，變咗個阻力位喎。所以最大嘅阻力咧，25,600到唔到啊，跌翻落嚟㗎。呢個係第一個。所以我哋如果要假設4月嘅數據，大數據話4月升啊嘛。如果呢個數據成立嘅話咧，我哋就要恒生指數突破咗25,600點。甚至乎再高多少少25,900點呢個區間破咗之後，所以你見到26,000好配合啊嘛，啲牛仔定熊仔啊？啲熊仔好配合啊！係256就重貨區，係啦， 700幾張，但係落去就落到24,000。而家啲散戶成3000張㗎啦。進化咗啦，而家啲散戶啊，都識得睇餸食睇圖啊，識得啊。跟住期權數據咧，不約而同地咧，都係呢個區域喎，25,600至到25,800，我畫多咗呢度兩格，25,600、25,800之間，左手邊咧係睇好，右手邊係睇淡。睇淡嗰啲咧減少咗呢度啊，減少咗啲24,000嘅倉，咩意思？同頭先嗰個睇法一樣，就係個阻力位依然係喺25,600同25,800，不過大戶係睇好嘅，所以我唔知佢點解會睇好港股啊？話唔定咧，港股美股一齊升都唔定啊！但係反正個數據就喺呢度啦，所以其實咧，我哋睇呢個期權數據都有啲啟示嘅喎。再加多樣嘢啊，就係我哋每個月咧期權班嘅學生咧係會 predict 下個月嘅波幅㗎嘛。嗰個波幅咧，其實係根據個恆指波幅指數嚟到計嘅，其實計得㗎啦，而家計得㗎啦，你哋計得出嚟，係啊，大嗌就得㗎啦，係佢哋識計。你知條方面啦係嘛？知。係啊，得你哋計住先，我喺度講啊。係有 program 喺度可以計啊。好啦，連埋呢個波幅。咁而家恒生指數係幾多點啊？係啊。今日嘅走勢，恒生指數幾多點啊？24,700點。好，24,700點。方法期指已經是4.11跌緊。升啊，升翻少，升7點比正哦高水。OK。道瓊都升緊300幾點。唉，特朗普話達成共識啊嘛，同伊朗梗係升啦。標普就升40幾點，係。今日 SPY 又總之我假設一樣嘢，就係佢會掂一掂呢個先嘅，掂咗先，破唔破到咧，就係睇下呢堆倉平唔平倉，所以日日睇嘅呢個，日日睇嘅。總之港股我唔睇淡嘅而家，我唔再睇淡。住，尖升學啊？清明之後。
話4月6號咁樣。係咪係咪報紙咪都會休市嘅？冇。報紙休市啊？休市啊？公眾假期休㗎。休多兩休咪俾啲好消息出嚟，你全部都。大陸唔休市，美國休市。大陸玩你啊！大陸有咩事？仲玩你？大陸出貨啊！好啦，嗱，期權班咧5月份有時間表㗎啦，我哋5月份有時間表㗎啦。咁啊，逢星期一嘅因為期權班咧本身嗰個星期一上係最好嘅。星期一咧，我可以睇晒成個禮拜嘅即係走勢啦，同埋美股嘅期權咧，逢星期5到期。以往試過星期5上堂咧，晚晚賭錢咁樣班友，冇心機上堂嘅。咁星期一就比較好啲，平和啲股價溫柔啲啊。我哋星期一會學習性係強啲啊。都未必嘅，因為星期一輸咗有得追。你可以咁講嘅，賭仔嚟講。星期5打到星期6日都唔開心啊！要自己自負啊！星期5玩嗰啲。都算好㗎啦，9點半開始，大家都過癮半個鐘，係啊，因為唔係咁啊，係啦。有啲同學咧冇。係冇買期權，但係都嚟學期權嘅，就係因為要學大戶格局啦，要學用一個大戶嘅眼睛去睇呢個股市，唔單止係港股、美股都有嘅。頭先我哋講過 VIX 點解30咧？有講嘅，30係其中一個線，30上邊仲有其他線，咁咧呢個就係期權嘅訓練班啦。好啦嗱。咁而家幾點啊8點半。差唔多啦。梗唔係啦。9點學堂佢寫，我梗係知佢唔會9點學堂啦。通常都多。我想講呢個。整得幾靚喎啲啊！呢個係 notebook LM 啊，我唔係教 notebook LM 啊。notebook LM 好難搞㗎，知唔知啊？你搞到呢個圖出嚟咧，我係要花啲功夫㗎，你明唔明啊？得我每個禮拜咧都會做一個叫做sector rotation 嘅嘢啦，即係一個叫做如果有 join 過舊式 AI 嗰個 Telegram 咧，就知道啦。我就將所有嘅基金啦，就變咗做領先、改善、落後、減弱，領先、改善、落後、減弱4個範疇。咁咧，呢個係上個星期嘅能源咧都係領先嘅，原材料係領先嘅，工業係領先嘅。呢3個啦。咁落後嘅咧就有金融啦、科技啦同埋必須消費。非必須消費 ，sorry 啊，減弱先有呢個。好。咁每個禮拜追嘅時候咧，我哋集中去睇咧呢啲改善嘅，有啲改善跳到去領先嘅。好啦，跟住又唔夠投資建議嘛？唔係呢個，其實我上個禮拜嗰個直播有講啊。頭先我都講咗啊，唔重複我左邊嗰度記得啦，睇到啦，22個交易日，平均一年咧賺9%。跟住呢度右手邊咧就係風險因素，就係咧左手邊嗰個統計要成立嘅話咧，就係右手邊嗰度只要唔構成經濟衰退，咁咧股市就會向好啦。咁而戰爭之後有經濟衰退咧，唔係真係成日有㗎。上次俄烏戰爭都冇啦，都唔算係啦唔算係啦。但係通脹一定有通脹咧就會加息，加息就會令到嗰個
債券啊，就會利淡啊。咁點樣先至經濟衰退咧？有條叫收益曲線倒掛嘅，呢個有冇講過冇教過嘅？有聽過係嘛？係因為教唔到咁多嘢啊。放心啦，你不斷加嘢。教唔到咁多嘢，太多邏輯啊！加翻啲咯。咁我講翻啲好嘢啦，就係阿黃仁勳咧喺3月中嘅時候就搞咗個叫做 GTC 啊，GTC 嘅全名咧就叫做 GPU Technology Conference 啊。有冇噏錯英文？冇啊嘛，大概呢啲 feel 啦。總之同 AI 有關嘅，同 AI 有關嘅。咁佢又講咗幾個重點未來會發展嘅 AI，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講以往我哋嘅 AI 係問事為主嘅，問嘢為主嘅，而家咧就叫做 agent 啊 ，AI 嘅 agent 啊，龍蝦再高階啲。agent 就係代理人，即係你唔去到龍蝦咧都可以做 agent 嘅，係嘛？龍蝦咧係另外一樣嘢嚟嘅，龍蝦係咧佢完全 take over 晒你部電腦。對龍蝦有興趣嘅，4月8號我有個免費龍蝦講座，full咗啦，而家加開咗4月10號夜晚，係啦，有興趣嘅就快啲報名啦。係啦，唔知視乎人數而定，多數都星光行㗎啦。星光行400 full 咗喎，嗰度好啲啊！呢個 mon 大啲，我唔中意嗰個 mon 好細隻嗰啲字。佢嗰個100寸啫嘛。係啊。呢個係黃仁勳嘅邏輯，咁我嘅邏輯咧就係凡親泡沫。AI 肯定有泡沫㗎啦，唔使講咁多，肯定有泡沫㗎啦。有冇聽過Minimax 啊？Minimax 啊，Minimax 升到千幾蚊喎，港幣。幾多倍啊？升到20倍啊？幾倍啊？好誇張喎！但係 Minimax 其實咧，有冇用過 Minimax 啊？我好懷疑 Minimax 嗰啲答案㗎，流流地嘅。大家都知道我AI 用途好廣泛㗎啦，咁我都有分析下啲足球賽事㗎嘛。足球賽事啊，咁我中意睇波，咁睇下啲觀點咧。Minimax 譬如佢睇好 A 嗰隊嘅時候咧，我用 Perplexity 揾出嚟咧係 B 嗰隊嘅，結果 B 嗰隊係出嚟嘅。唔鼓吹賭博啊，但係咧係有啲咁嘅事發生。好啊，我嘅意思其實係凡親任何呢啲泡沫，到最後都唔會死晒成個行業嘅，認唔認同先？聽過 .com 啦係嘛？咁 .com 死剩咩咧？電訊盈科死得最多嗰隻邊啊？唔係死剩佢，仲有嘅 .com 死剩 Google， 死剩 Yahoo 都麻麻地啦而家，死剩 Amazon 死剩呢啲而家全部變晒獨角獸，係嘛？所以咧 AI 泡沫死剩嗰啲公司咧就係龍頭啦，就係遲啲嘅獨角獸啦。有2間我睇好嘅，一間就係明顯係佢啦。咁但係唔係而家買，係等佢咧跌到阿媽都唔認得先買。AI 泡沫爆破，佢呢隻咧肯定跌唔少嘅。即係寫定喺入嚟。係啦。NVDA。係啦。新低又新。喂，如果你唔想錯過呢個點講咧泡沫嘅升幅，泡沫性嘅升幅嘅話，你都可以買，但係你記住 cut loss。有另外一隻咧係更加容易做龍頭嘅。就係 Tesla。係啊 ，SpaceX 上市啊，唔止 SpaceX 啊。佢好似燒晒啲錢啊嘛，啲人寫佢話你再唔上市。燒晒啲錢，唔係燒晒啲錢，係落晒老闆袋嘅。
8000幾億美金喎嚇。好啦，點解咧？最近 Tesla 有個新聞我有留意嘅，就係佢自己搞晶片同埋電廠兩樣都有。張卡咧？張卡嗰個叫咩啊？咩卡？當然咯。嚇？sorry？佢搞信用卡啊嘛，佢搞錢啊嘛。搞錢，晶片都有啊！佢話佢講啊，全球生產嗰啲晶片都唔夠佢用啊！如果未來，係啊，咁點解佢會咁咧？我覺得佢係想炒起自己，佢興啊嘛，出口術講完之後炒起自己咯，做唔做另一回事，講咗先算，係嘛？所以留意啦。好，跟住，有一個叫啞鈴嘅策略喎，推高啲先。呢個啞鈴咧係點去睇嘅？呢個啞鈴我講埋就講下一個板塊啦。好，啞鈴咧最危險係中間嗰度，中間嗰度代表風險。咁左手邊同右手邊如果平衡嘅話就一齊起，係嘛？嗱，所以要符合3個條件嘅。如果舉起呢個啞鈴，第一就係左手同右手邊一齊起，第二咧中間唔好斷，佢先起到啊嘛。咁中間係咩嚟咧？就係銀行股，一啲高息嘅債券，高息嘅債券，因為已經有講咧，就係話打仗之後就有一堆銀行股跌咗落嚟嘅。點解跌落嚟咧？就係佢哋 call 都 call 唔到啊 ，call 嗰啲 AI 股嗰啲 call 唔到啊，即係所以有部分嘅科技股咧係搞唔掂嘅，還唔起錢嘅，係嘛？咁所以咧就有一個風暴出嚟咧，就銀行股係咁跌啦。喺打仗之後，如果下次加息嘅話咧，收皮。啱唔啱啊？你加息嘅話，咪仲難還俾你，咪撇帳咯。其實咧呢件事發生過一次㗎啦。俄烏戰爭之後3個月，有3間美國銀行執咗笠，唔細㗎喎，係嘛？咁所以咧，中間呢支竿咧，我哋要密切留意啦。就算唔炒都好啦，我哋都要睇銀行股有冇爆煲。咁如果銀行煲冇爆煲冇事嘅話咧，我哋睇左手邊右手邊喎。左手邊咧就係最 aggressive 嗰啲，行得最前進嗰啲，就係 AI 半導體，AI 同半導體。右手邊咧就係防震，叫防守股啊，高息股啦，高息股啦，即係如果連公用事業啊、醫療啊、必需品都跌落嚟嘅話咧，成個經濟會好差㗎嘛。所以如果佢冇乜嘢嘅話咧，就會跌到咁上下咧，即係好似中電咁樣啦。中電跌到64蚊嘅時候，係咪有5厘息啊？5厘息總會有一啲阿毛走覺得好低、好高息走去買㗎嘛。好似我呢啲咁樣，我呢啲阿毛一定會買嘅64。我都講咗，中電係我愛股嚟喎，講咗10幾年啦，冇人跟啫嘛。跟嘅話，咪夠錢請賓妹嚟嘅，即係被動收入都係，唔係佢會跌翻落嚟㗎嘛？即係總之，佢跌到去某啲位嘅時候咧，嗰啲高息股咧就會浪翻起嘅。咁你浪翻起嘅時候咧，個市回穩咗啦，嗰啲 AI 股咧就拉翻起個市。係啊，所以我哋睇咧美股咧睇呢兩邊就 OK 啦，唔係睇呢3嚿嘢，係嘛？3嚿嘢，第一銀行，第二咧公用事業，即係高息股，第3咧就係 AI， 3樣嘢得唔得？所以咧可以叫 AI 咧 set up 個 checklist，日日幫住佢，日日幫住佢嘅時候咧，咁你就會知道個啞鈴有冇斷啦。而唔係追住個點數周圍走，明唔明我講咩啊？你追住個點數咧，你一定係買唔落手噶。你係咪買唔落手？而家個圖
S&P 500個圖係點咧？傻嘅都知啦，同我女個頭一樣，個冬菇頭同我女個冬菇頭一樣，係啊，即係都彎落嚟噶嘛，係啊，你都唔期望佢會升翻上去嘅，你望個圖，係啊，咁但係你睇個啞鈴咧，嗰啲高息股夠低夠賤夠有平穩嘅時候，跟住 AI 反彈嘅時候就係啦，就係咁啦。好啦，Evan 你幫我哋作低佢，我。哦，咁啊，你哋記得㗎啦嘛，記得就做啦。好，咁呢個就，好唔講呢啲，講呢個。仲有少少時間，我講埋啦。我講多個 topic 啦，我講完咁多即係嗰啲而家點睇個市啦，我睇埋個經濟宏觀少少，睇滯脹。咁而家咧個資金流向啊，好真係好正啊 ！Google 呢個我未講㗎，啱啱新鮮滾熱辣出㗎，新㗎，最 update 㗎，唔係免費嘅 suppose， 我收錢㗎，我照講嘅。好啦，首先而家咧已經有啲資金流翻入美國股市，第一喺資金流睇到嘅呢個。咁同埋咧，美國國庫債券長期嗰啲，連續第47個月有資金流入，喂，47個禮拜，唔係7個月，47個禮拜有資金流入去啦。呢個冇乜啟示嘅，因為47個禮拜之前，即係 keep 住買啫，都係啲人嚇，唔代表避險啊。仲有日本有資金流入。日本有資金流入，但係未跌完㗎，未跌定㗎，未跌定㗎，仲即係點講咧？佢個圖唔靚嘅，我就唔會寵幸佢住。跟住左手邊嗰啲全部流出非投資級別債券，即係咩啊？BBB 啊？係啊，垃圾債券。其實就係我頭先講個啞鈴中間個橛嗰啲。嗰啲就跌緊啦，流緊走啊！跟住亞太區，南韓流翻啲入去嘅，南韓，咁咧印度係流得最勁嘅流走，印度出血啊！印度點解流得咁勁啊？流血啊，係啊，能源啊。印度有90%嘅天然氣流自中東，90%，好嚴重啊！跟住佢要點咧？佢就要問美國咯。美國會點咧？喂，成條河，成個海咁遠，好貴㗎喎！我哋啲氣，咁梗係升值升好勁啦。所以印度係捱緊貴能源嘅。仲有印度有冇電車咧？有，不過好少咯。佢唔似中國啊，直情窮啦。印度喎，印度嘅人均 GDP 低過中國㗎。印度有錢嗰啲好有錢，窮嗰啲真係離晒譜地窮啊！個貧富懸殊好勁㗎，係啊，即係如果有咁嘅咧。其實最嚴重係咩咧？我跳嚟講啊，澳洲有冇聽過澳洲有維多利亞州有油荒啊？有啲油站唔開門啊，因為冇油俾人入啊！喂，係咪心寒啊？係咪覺得自己好幸福啊？貴油都叫有油入啊，佢冇油入啊！即其實咧，今次唔係咁簡單嘅。嗱，俄羅斯係有油嘅，但係咧佢有禁運，即歐洲嗰班咧唔俾買，因為美國會唔高興，所以唔買得。美國當鬼油係嘛？當鬼油係嘛？印度本身咧向俄羅斯買油，但係咧美國就話你就
即係焚佢啊嘛，焚完佢之後咧又唔買得。咁本身喺中東係供應晒嘅，而家咧中東咧又停鬼咗，成條運河唔喐啦。嗰條運河咧，我背都背唔到個名，係全世界1/5嘅供應啊，原油喺嗰度嚟㗎。通一日10架船，算唔算通啊？一日10架船啊，都算通嘅，你可以講話通嘅，但係以前係唔知幾多百架啊嘛，係啦。好，所以印度係唔太好，直到打完仗之後先好啦。好，跟住啦，咩叫 stagflation 咧？stagflation 係滯脹，滯脹嘅意思咧，可以啊。我知，哎得啦，得啦。滯脹嘅意思咧，就係一個高通脹嘅情況底下，通常都係經濟好噶嘛。咁但係咧，高通脹同時間經濟衰退咧，就叫滯脹啦。係啦，因為咧，通常經濟增長嘅時候先帶動通脹噶嘛，而家唔係，兩樣都冇。咁代表佢係咩咧？又有通脹，炒股票又賺唔到錢，即係資產又唔增值啊！咁會點啊？經濟衰退好快會冧，仲有啲人死揸現金唔肯放，冇必要嘅就唔使，係嘛？死揸現金唔肯放，錢就唔流動，錢唔流動嘅話咧，你哋老細就經營困難，跟住咧就會開始裁員，失業率就會高啦。失業率高嘅話咧，搞唔掂嘅喎，成個經濟。所以咧，最驚係呢個 stagflation。之前有試過嘅，好耐啦，1929年啊，試過一個長時間嘅 stagflation。大蕭條係啊，係啊，嗰陣時要出動一個叫 Philip Kerr 係嘛，嗰個經濟學家啊嘛，整個跟住咧政府狂使錢，掟錢出嚟去振興經濟，搞基建搞成啊，睇個勢都似啦。但係而家邊個政府有錢咧？中國、美國都有嘅，印啫嘛。美國都有嘅，唔好睇小美國，印啫嘛。啊，所以遲啲咧即係點講咧？啲錢咧，我覺得中國同美國係會即係會去佢哋度嘅。嚇，歐盟得唔得？歐盟太自己都賴嘅。歐盟好慘嘅，其實歐盟係黐住美國，但係美國有咩事上嚟嘅時候咧，第一個攞歐洲祭旗，因為佢嗰度多現金，咁啊直接攞嗰啲攞嚟使，攞唔到中國咪攞歐洲咯，係好慘嘅其實。所以我覺得今次打仗咧對中國唔係差嘅，喺宏觀嚟講啊。不過過咗呢個 stagflation 先啦，好啦。但係如果 AI 冇得會即係 AI 嘅出現，冇咁多人做嘢，咁啊冇咁多人消費，咁啊更加惡搞咯。哦，呢個係另一個 topic 嚟㗎。AI 令到好多工種消失咗，跟住咧啲人冇揾到錢，係啊。咁我冇得循環。所以咧，阿 Elon Musk 話咧，遲啲啲人唔使用錢嘅，係用其他嘢嘅。咁佢嗰啲其他嘢係乜嘢咧？可能係 Web3 嗰啲嘅，就係嗰啲 Bitcoin 啊嗰啲啦，但係唔係 Bitcoin 啦，即係有啲電子貨幣去取決即係解決晒啲問題。唉 Tesla Coin 係啊，佢出支付系統啊嘛，咪就係睇中呢樣嘢咯。咁好啦，好遠啊！我覺得喺我哋有生之年太傳會啦，都應該未必見到嘅。係啊，我哋啲錢仲有用嘅。有啲嘢真係好難講。舊年嘅機械人仲係轉緊步，今年嘅機械人打功夫，又識跳舞啊！而家仲講到戰爭機械人。中國嘅 AI 咧係好勁，但係咧中國嘅晶片未配合到，
所以美國禁制啲晶片過去嘅話咧，係好大鑊嘅。中國個晶片最叻嗰塊晶片，知唔知係點啊？叫咩？龍芯5.0係嘛？係一個退休嘅女科學家做出嚟㗎，但係咧係美國嘅普通嘅晶片嘅1/10都唔到，佢個功能，嗰個水平係好多年前嘅貨都勁過佢。好啦，跟住呢度頭先講咗120蚊到咗啦，係啊。咁上次俄烏戰爭都係去到120蚊，跟住慢慢跌翻落嚟。但係所謂嘅慢慢咧，3個月到，3個月到，捱貴有捱㗎，3個月沽咯，沽平衡翻啲油咯，自己係期權翻咯，自己對沖，自己對沖，即係要咧，佢又想入翻油。真係咁。你賺到錢就入去買。開期貨啊！你哋真係阿 Sir 又諗住係嘛？定期券先咯，我呢個真係方法係咯。唔係有對沖翻咯。唔得㗎，點解咧攞無痛轉碼。2022年唔係2022年咧，嗰個高油價都維持咗3個月。咁你嗰呢3個月裏邊咧，就喺100蚊、110蚊咧徘徊，突然間炒到上120蚊，跟住突然間又炒翻落嚟，即係冇路捉嘅喺100蚊以上。因為100蚊以上已經脫離咗基本因素㗎啦，油嚟講唔合理嘅而家。我只係講過啦，100蚊以上嘅油，你長線嚟講可以 put 佢，長線唔係用期貨、期權呢啲工具嚟 put 㗎。係啦，你成桶油掟出嚟得啦，好似美國佬咁啊！你成桶油掟出嚟，唔係可以用 ETF 嘅，係貴啲啫。有沽嘅。你見到呢個價先好沽，我知。呢個價咁你睇翻100蚊啦，而家都100蚊以上，又或者係要跌穿100蚊嘅時候啦。咁參考下啦，伊朗5大停戰條件同埋美方15大嘅計劃，咁基本上都冇可能㗎。即係搞到咩咧？搞到其實俄烏戰爭都有6大條件㗎，知唔知啊？嗰陣時啊，俄羅斯停戰6大條件啊，咪又係傾唔掂數。俄烏已經冇咁難傾㗎咯。但係因為就算傾唔掂數都好咧，油價都係跌翻落嚟。點解咧？因為其他國家就會增產啊，跟住成個戰爭嘅呢件事又會淡化，跟住打嚟打去咧又變咗做冇一件事咁樣咯。係咁就會，所以我覺得係淡化係唔會解決嘅。好，跟住。頭先講印度啦，印度唔掂啦。其實巴西嘅仲有個巴西咧，嗰啲幾有底氣啊！嗰啲叫咩啊？巴西減息，全世界邊有地方減息嘅啫？巴西，因為巴西嘅通脹係4%，佢嘅利率係14.75%。財仔咁啊！係咯。一來啦，二來你個巴西擺銀行嗰度咧賺到通脹嘅，係啊。不過巴西咧係咁多個新興市場裏面最多資金流入去嘅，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嘅。係啊，咁南韓咧又係另一個睇重嘅地方，因為半導體咧佢出口數據啊嗰個南韓嘅出口數據咧連升9個月，就係半導體勁。電腦勁，所以咧南韓調整都可以諗下。跟住中國政策托底，中國咧好得意嘅，中國係上一個 PowerPoint 咧，我講嘅外熱內冷啊。個 notebook L 唔知點解溫咗出嚟，冰火五重天嗰陣時，跟住咧外熱內冷，唔係佢係咯
費事咩啦嚇。咁咧咩叫外熱內冷咧？佢嘅出口增長好勁嘅，出口增長24%個 percent 增長，跟住咧入口又有21%增長，所以佢簡單嚟講，佢外貿增長得好勁。點解中國外貿增長得咁勁？多謝美國，美國今次出嘅關稅全球關稅，全球關稅即係個個國家都打，咁會總有啲 product 係唔問美國買，問中國買，咁嗰度咧就中國賺咗啊，立咗翻嚟啦。好，跟住落嚟咧就後邊，好，今個禮拜嘅，呢個係中國，香港嘅香港股市。香港股市咧有一個板塊咧係由呢個嗰個叫咩咧？改善去到領先嘅，呢個板塊就叫醫療保健。醫療保健呢度係或者係藥業股啦、生物科技股啦，係呢條升得勁啊！藥明都升翻上嚟啊！藥明公佈業績，藥明公佈業績增長唔知嗰個收入增長過100%啊嘛，跟住有地產、原物料能源股回調喎，能源股升得勁得就係回調啦。科技股咧，美團公佈嘅業績，美團啦，美團係科技股，啊，好似係有嘅美團係嘛？美團係咪有啊？冇啊，唔緊要啊。美團公佈業績係唔好嘅，總之佢嗰個競爭太大啦。美團嘅主要業務係咩啊？我錄上嚟先。美團主要業務係咩啊？外賣啊嘛，係啊，外賣啊嘛。無論佢係無人機定係電動車都係外賣啊嘛。咁而家有咩同佢爭咧？京東、阿里嗰隻叫餓了麼係嘛？餓了麼啊嘛，餓了麼打佢啊嘛又，咁所以咧搞唔掂。反而咧就係呢一版啦。我頭先講嗰樣嘢就係高油價嘅情況底下，電動車同埋電池咧係受惠嘅。呢個咧係值得留意嘅。咁你基金有冇新能源基金啊？留意下，寧德時代咯，MU 係咯，科技股，唔睇啦。好，呢個應該係結論嚟㗎啦，成個 PowerPoint 嘅結論就係咧，左手邊嗰啲美股分段吸納，全球優質嘅股票基金分段吸納，日本其實日本咧，我成日都買唔落手啊，我覺得買唔落手嚇。唱 yen 就得，唱 yen 去旅行得，唱 yen 就得，咁就嚟加息啊嘛。仲有新興市場咧，因為美元強，所以新興市場弱。但係如果美元強完咗之後，新興市場又可以反彈翻嘅，趁低吸納。跟住咧，債券咧就要投資級別嘅債券，唔係投資級別嗰啲咧就唔好買啦，因為咧隨時有機會爆煲啦。咁另外就亞洲區保持耐性，即係唔好買啦，保持耐性。跟住其實呢一段咧係我點講咧？係我講出嚟嘅 ，AI 處理完之後再用另一個文字寫出嚟。好啊。跟住咧冇啊，跟住黃金金咧。
今個禮拜多咗一啲倉位加咗落去，即係啲投資者加咗倉，所以有啲眉目，有機會出現，起碼有個技術性反彈先，起碼啦。冇錯，都彈咗啦。彈咗啦？少咗彈咗百幾蚊啦。非常好， 4000咁好似。非常好。彈咗啦，係咯。好。都幾大起落。係啊，咁如果佢再升高啲嘅話，可以減持。有啲驚，因為我都有啲驚，係啊，得唔得？好。最後，其實我今日講嘅嘢咧，我講埋呢度得啦。咁咧就係咁嘅。我想講咧，我發現大家唔係好知道我啲課程嘅定位，就咁嘅。首先咧，由0到1變成投資達人就係 AI 股金訓練班。你有嘅咧就係有點樣用 AI 嚟到去運用落去你投資嘅市場上邊，你投資嘅所有嘅工具，係啊，仲會你識得用基本分析、技術分析，技術分析仲要係引證過 work 嘅技術分析，因為市面上太多一啲流嘅技術分析啊，唔係佢本身流，佢1970幾年好勁嘅，但係嗰時啲人都唔知繼續用，嚇，咁仲有我哋咧會建立一個 AI 群組，建立今次開始啊，建立AI 群組，你 download 定個 Notion 先啊，係啊，咁咧就會集思廣益，每人咧就揼一 part 出嚟，全部人黐埋一齊嘅話咧，就係一個監察嘅系統。呢個監察系統咧係分佈喺全球任何一個地方，每一隻股票都可以監察到，因為唔係淨係人監察，連埋 AI 一齊監察。好啊，咁呢個咧就係 AI 股感訓練班裏邊嘅內容。咁久而久之咧，你炒多幾個月嘅時候咧，就會明白個市場啦。咁另外啦，要明白大戶嘅底層邏輯咧，就係要期權訓練班啦。期權訓練班咧，就你學完之後咧，就頭先嗰個4格啦，會好熟啦。好熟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咧大戶部署喺啲咩位置。咁另外咧，你讀完晒之後，你想再學多少少金融嘅世界觀、底層邏輯，就係咧每個禮拜六有一個叫投資格局嘅。投資格局咧，我咪有一啲叫做現金流嘅分析嘅，資金流分析嘅。我喺投資格局咧個禮拜講嘅，我講嘅咧有幾個嘅。第一，四大商品嗰個資金流向。好，另外全世界嘅 ETF 嘅資金流向，即係譬如幾多錢流去新興市場，幾多錢流去日本，幾多錢流去中東，諸如此類。咁另外仲有咧就係港股嘅資金流向，唔同嘅板塊，美股嘅資金流向都有嘅。呢個咧投資格局裏邊嘅。另外仲有一個星期六咧，我係逢10點半開始咧，就有一個叫趨勢格局嘅。投資格局咧就係大概11.9開始嘅。有咩分別咧？趨勢格局係完全免費嘅 Zoom 嚟嘅。你報咗名㗎，你做乜講？你報名㗎，你個名嚟㗎。係啊，係啊。我開個連結俾你哋啊，完全免費嘅。咁免費嘅有啲咩咧？就係我講新聞對新聞嘅睇法。咁你學到嘅咧就係金融嘅世界觀。係啊，咁當然啦，你想再進階多少少咧，就係投資格局啦，要課金嘅。咁嗰個咧就係680蚊一個月，嚇。係咯，年繳。OK， 我同公司反映下，因為 MMPS 搞嘅，係啊，我同公司反映下，佢哋係想收月費啊嘛，係啊。咁好啦，跟住啦，每個禮拜呢個咩嚟嘅咧？Patreon 裏邊咧就係我有一個Patreon 就係講同占星學有關嘅。我係國際占星師第2級嘅，我係考咗美國個試嘅。咁我就同我個老師合作咗。其實咧，我老師先係堅抽嘅。因為佢第4級嘅，我第2級嘅，全香港得一個第4級嘅就係我老師啦。
咁我哋咧就會係每個禮拜 update 翻唔同星座嘅財運啦，跟住除此之外咧，仲有投資動向啦，仲有裏邊咧有個好重要嘅，就係由我講嘅投資基礎100課，而家做到第10課。嗰個課金啊嘛。課金嘅係啊，課金嘅。咁就喂呢個課金好平啊，300幾蚊嘅啫。睇晒。咁俾咯。 300幾蚊睇晒，每個月300幾蚊。咁每個月300幾蚊。梗係啦。咁你快啲睇咯。唔係啊，咁你諗到你有100集先睇喎。唔係個個都咁諗，我知道，但係我好密鑼緊鼓㗎啦。我做得好快㗎啦。唔係就係呢度㗎嘛，每個月阿老師咧都有講咧，我叫佢講啊，攞特朗普嗰啲盤出嚟講啊，特朗普嗰啲，佢講我講呢啲，雖然我講都識講，係啊。邊個老師？我老師叫 Ida，我老師 Ida 老師係全香港唯一一個第4級嘅占星師，係佢啦。咁佢喺各大嘅傳媒都有訪問佢嘅。上次我都同佢做咗個節目嘅。係啊，就係咁啦。咁我今日咧課堂到呢度啦，咁我講完晒啦。